份搞咗一個好有意義嘅義工服務。呢一個義工服務係同一個志願團體叫 Helping the Homeless 合作。我哋喺嗰度煮肉醬意粉啦，製作三文治，整熟啲雞蛋，然後就幫手派發食物同埋飲品俾一啲無家者或者一啲貧困嘅家庭。每逢星期日下晝 ，Helping the Homeless 就會車一啲食物同埋飲品嚟到 Edmonton 西邊呢一個 Butler Park 度啦。我哋總動員要準備 set up 晒啲台啦、帳篷啦，放好晒所有嘅食物同埋飲品，做好準備就派發食物俾現場一早嚟排隊嘅有需要嘅人士啦。你睇下排隊嚟攞食物嘅人士條龍有幾長？Yanis 係其中一位熱心嘅義工。Yanis， 你今日嚟做義工，覺得點樣啊？其實係幾好嘅。我哋朝早9點半就開始 reheat 翻呢啲牛肉同埋個 pasta 嘅 sauce， 有少少攰啦，但係都 OK 嘅。夏天而家 summer break， 咁我想做啲少少有意義嘅嘢，咁我覺得去幫 homeless 其實係個幾好嘅。係咯。今次好多謝一班義工，撥出咗咁多嘅時間同精神嚟到呢度做下善事，服務社區。